咁啊，大家嘅細路有啲個埋嘅想睇究竟係咩宴會啊？阿展，你唔係唔知啊？今日嘅宴會就梗係要嚟多謝各位老師，佢哋多年嚟對我哋悉心教導，多謝佢哋照料我哋大家。喺呢一度，我哋俾啲掌聲佢哋啊！頭先睇片你有啲咩感覺？睇翻以前同而家啲相，原來已經唔同咗。影片啊，影我咗，耶！影我係肥婆咪咯，喂，點啊，泳兒？在座嘅各位同學都應該心情難受喎。咁上你今日嘅心情點啊？影下入場嗰啲先。開心大咗先唔捨得。過嚟開心嘅係可以同個老師聚上一堂。係影片嚟。即係擺咗今晚咧。影片嚟㗎。過埋今晚就同啲老師啊同埋同學就好少機會再見。咁唔係喎，其實呢個大家好保持聯絡。